就再去呢一個順德光呢一個肇慶。咁啊，跟住咧，我哋喺中間，我哋會喺江門咧食個午餐。過去大概時間幾多咧？差唔多2個鐘，差唔多2個鐘。江門好大嘅啊！我哋去嗰個馮江區啊，去馮江區，主要食個飯。因為點解？如果我哋直接一腳踩油去到呢一個咧肇慶，咁啊預計嚟講都成點幾2點㗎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其實從我呢度過去，預計就大概差唔多3個鐘到啦。咁啊，如果呢個時間過去嘅話，會晏嘅。咁我哋會喺呢一個江門停一停，就食個飯，跟住我哋會直接咧就再開去肇慶，大概就個半鐘到啦。就食完飯之後，我哋就上面肇慶。咁啊，上咗肇慶咧，我哋就會喺肇慶市區觀光、遊覽，睇乜嘢？宋城呢一個宋城牆嘅遺址。咁啊，所以嚟講嘅話咧，今日我哋會喺呢一個肇慶嘅市中心，我哋喺入邊住啊。我哋所處嘅位置就喺宋城牆嘅隔離，行路大概幾分鐘到，酒店講緊嚇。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咧到咗，我哋會先安排大家翻酒店，放低啲嘢，然之後我帶住大家咧就去到隔離嘅宋城牆去行下。一朝早帶你行得深入啲，去睇下騎樓。因為咧，宋城最靚嘅一個位置，初一開始下已經多咗好多嗰啲檔口仔咧，就係好有新年氣氛。因為到15啊，所以咧我哋會帶住大家咧，會喺呢一個咧宋城牆一路行到入去。咁啊，當然約翻個時間。咁如果你話我哋想自己行翻酒店嘅，都冇問題。反正咧，朝會帶你哋行過去。因為其實開車1分鐘都唔使，咁你行嚟就幾百米，一條直路望都望得到啊！咁不過因為行嘅前有，我哋就都要帶大家行咯。咁啊，跟住約翻個時間喺翻大堂集中，我哋今晚咧就會咧就開車就去翻七星岩嘅另外一端，就係喺岩前村。因為七星岩就係嗰個岩啊嘛，岩前邊有條村就以佢個名嚟命名。跟住我哋會喺嗰度食個晚餐。今日星期一啊，因為你會喺睇翻佢個行程上面寫住嗰個叫咩噴泉啊嘛，噴泉星期一咧就關閉嘅，休息係啦。咁所以嚟講嘅話咧，就留翻少少遺憾啦，下一次過去啊。咁不過今晚你都早啲去，今晚你都要早啲休息啦。點解咧？因為聽日我哋會好早啊。基本上你哋咧喺參加咁多大陸、廣東嘅團隊，你係未試過咁早出發嘅，因為冇辦法，因為我哋聽日要上德慶。差唔多要開2個鐘，要開2個鐘。聽日佢嘅呢一個德慶嘅嗰個花車巡遊係9點半開始，講緊嘅9點鐘已經講緊嘢㗎。咁你諗下，我哋開2個鐘，我哋幾點樣出發？7點要出發㗎啦，因為冇辦法，你要睇嘅呢一個就係我哋而家喺成個德慶嚟講。而家個講緊嘅炸獅子啊、花車巡遊，好多學校都係提前準備晒，好多嘅唔同嘅學校都係進行呢個花車嘅準備。其實今日已經有彩排緊㗎啦，我有睇嗰個叫咩德慶公佈同埋最美德慶，即係個小程序啊我成日講咧，即係我發信息俾大家嘅時候都講嘅。可以嘅話，我哋其實加阿招我嘅微信，因為點解咧？其實咧WhatsApp 咧喺中國大陸咧就唔係點用嘅。我哋咧其實我而家用都好啊。我啱先講緊啦，已經今日係最後一日啦，就叫乜嘢咧？就要更新嘅啦，我又唔可以更新嘅喎。點解我更新我係上唔到？因為大陸嘅帳號咧係成日俾人封㗎。咁我哋必須要點解要翻牆？嗰啲叫 VPN 翻牆先至可以用得到嘅。所以呢樣嘢真係比較麻煩啲。所以咧上到中國大陸，大家咧可以就盡量加招我嘅微信。可能你而家就咁加難啲，一陣間咧我俾個曲過你掃一掃 scan 一下，跟住就 OK 㗎啦。咁你就可以咧加我微信。之後我寫叫方便聯繫。我有少少話咧，如果遲到其實唔緊要，起碼我時間一夠，我打個電話，大家可以互相通得到。知道大概咩位，你去邊度等，去邊度等，去邊度等。特別聽日講緊嘅嗰個叫花車巡遊，基本上我哋就3個字形容：遊擊隊。
因為部車啊已經係從聽朝一早7點幾就要封㗎啦，我哋邊可能可以喺入邊，所以喺入邊都冇用，因為喺入邊嘅話，你永遠都係部車都喐唔到，所以我哋會停喺好遠嘅地方，咁啊要慢慢行入去。咁啊，而至於車停喺邊度，我哋行到去邊度，呢一個呢，就係嗰3個字係遊擊隊。大概方向我哋都係會行去嗰個叫做花車巡遊嘅路線。咁啊，所以嚟講嘅話呢，所以點解叫今日大家我哋休息時間要多啲，即係今晚早啲瞓啦。我講緊嘅，因為聽日呢，你可能行嘅路會相對比較多啲，因為我哋聽日要睇花車巡遊。當然我哋唔係話追住部花車走，我哋咁企喺個位得㗎啦。咁但係只不過我哋部車全部都係啦，外來車輛又好，入邊車又好，你今晚停正邊個位，你停正邊個位，跟住聽日我哋呢就直接去睇。但係我哋部車呢係喺德慶嘅外邊入嚟咁，所以我哋聽日呢就會慢慢揾翻嗰個位，跟住停低咗，我哋要行去嗰個叫做花車巡遊嘅位置去影一影相，去睇一睇。呢個係屬於我哋聽日前，因為今個行程嘅重頭戲。咁啊，當然嚟講嘅話呢，行就多少少路程㗎，所以今日大家呢，就早上咁，你話今日下晝你話行唔行啊？咁或者聽日唔去行咁梗係唔好啦，因為我哋宋城係最熱鬧啊嘛，喺宋城嘅呢一個城牆最熱鬧，所以我哋喺今日嘅話，你就相對嚟講就係比較 free 啲，你可以就係自己行過去，阿朝又會約個時間統一帶大家過去，你自己選擇。因為就喺隔離，所以呢，我哋今日會比較好嘅就係喺市中心住。咁啊，肇慶今年統計嗰個肇慶市嚟講嘅話呢，其實今年好多嘅呢一個呢港團係上嚟，即係旅遊嘅比重係佔咗7:3，大陸團如果參團嘅過去就大概30%。好似話咁近，自己開車過去都得啦。但係真係好塞車，你知道喺整個嘅路上，你有冇發覺呢？雖然呢，而家我哋講緊即係而家收費啦，但係喺過年嗰幾日唔收費啦。你有冇發覺好多時候啲車呢都係唔會開嘅時間？佢到咗過年時間，佢係會成部車掟晒上去。點解啊？成年都唔喐，趁過年冇呢一個唔使俾高速公路費，咪掟上去咯。打乒乓波又好，煎下餅又好，咁你冇見到隔離咧炒粉嗰啲，哇！喺初一到初七嗰個時間我哋翻嚟塞車塞到不得了。阿朝又喺肇慶翻啫嘛，初七，哇！人山人海，咪人山人海係叫咩？車山車海，成條路塞晒嘅翻嚟嘅時候，所以呢個就冇辦法因為過年即變咗話少車都好，多車都好，都係咁。但係嚟講，而家去就相對好啲。不過過年嘅氣氛仲係濃厚，因為點解迎接翻聽日嘅元宵佳節，所以我哋成日話啦，去肇慶我哋一上路嚟呢邊其實成日去開好多㗎啦。車上邊呢，我哋41位，我大概有8位啦，我都帶過㗎。之前都係跟住阿招，所以其實好有緣分，我都話。我睇有張名單都睇，哇！有8位團友會帶過喎，仲要，所以其實係好好嘅。因為點解呢？我都話好感謝大家首先參加我哋公司啦，第二個亦都係今次都好特別，我哋去睇一睇，因為呢個團係首發團嚟嘅，嗰間首發啦，聽日先係呢一個乜嘢1年1度咁樣不過之前係冇搞呢一啲團，所以呢都係嗰句説話聽日打住遊擊，我哋去睇住花車巡遊。不過今日呢一個肇慶呢，其實好多團友話我成日嚟㗎啦，呢一個地方我哋都知道。今日我哋主打就係打最靚嘅騎樓街。咁頭先講緊嘅，我哋成日上到嚟呢一邊呢，你會發現而家大陸嘅消費真係貴咗㗎。喺疫情前同疫情後呢，其實佢嘅消費係明顯貴咗。一陣間你停喺服務區，可能你見到個價錢，或者你首先你先睇到服務區，哇，好靚嘅，好高大上。但係睇見翻嗰個價錢，即係你唔可以用香港比，香港唔可以用香港，香港係貴啲我知道。但係你用翻大陸比，一睇翻，哇，嗰個價錢同埋佢嘅加油站一樣高大上好貴咁樣。